上集咧就講咗修蘭博士用零極限嘅方法醫好咗精神病院裏邊最嚴重嘅精神病罪犯喎。今集咧就想講下佢教我哋嗰4句簡單話語，對唔住，請原諒我，我愛你，謝謝你，有咩深層嘅意思呢？最多人搞錯嘅係咩呢？點樣用呢？同埋我少少嘅經驗，咁記得睇到最後啦。咁我喺2010年嘅時候咧，就俾一位長輩咧邀請去參加一個零極限嘅工作坊。咁嗰度咧係一間幾大嘅身心靈機構，咁有好多人。當時嘅老師咧要我哋2個人一組啦。老師教我哋要望住對方，想像同自己嘅父母等等唔同嘅人去講嗰4句説話。咁成個過程咧，其實我係覺得幾辛苦嘅，因為我係不停咁喊。我可能唔能夠太接受到要同我爸爸去講啊，對唔住啊，請原諒我呢啲嘅説話啦，因為我冇乜做對，我覺得我冇乜對佢唔住啦。咁相反咧，其實佢就係做咗啲對我哋、對我媽媽啦、對屋企啦，唔好嘅嘢啦。咁我嗰啲兄弟姊妹啊，都係非常之怨恨佢。雖然我唔算係，即係我唔係好怨恨佢嘅，但係咧由細到大，其實我哋都冇一齊住過，亦都冇點樣去溝通過。一世人裡面唔知有冇講過10句説話。咁所以咧，即係對我嚟講係比較難去接受呢樣嘢啊。咁所以咧，其實因為嗰個過程太辛苦啦，咁之後咧令到我對零極限咧係完全冇興趣咯。咁其實咧當時咧帶領嘅老師可能咧都未必好清楚呢4句説話係同邊個講嘅，因為講緊係2010年嘅時候，咁可能都唔係話太過個老師都未係太好了解啦。咁大約喺5年前嘅時候咧。咁咧，我嘗試咧開始去睇零極限嘅書同埋資料啦。咁發現其實都幾好嘅喎。其實佢又有深層嘅意思，咁就開始去嘗試用啦。咁發現喺一啲簡單嘅事情裏面咧，念呢4句話咧真係有用嘅。咁咧其實咧好多人咧係搞錯咗，包括一啲老師啦，以為呢4句説話係同人嚟講。咁真相咧就係呢4句話唔係同任何一個人講，唔係父母啦，唔係伴侶，唔係傷害你嘅人，而係對內在嘅自己講，係對自己出現嘅問題作出100% 嘅責任，係要自己去清理問題同埋相關嘅記憶同埋情緒。咁根據零極限所講啦，我哋體驗到嘅問題係由無數嘅記憶累積喺潛意識度。咁喺零極限嘅系統裏邊咧，咁嗰個潛意識又係叫做內在小孩啦。咁呢啲記憶咧，如果係冇清理到咧，就會不斷咁重播過，令你成日重複遇到同樣嘅問題啊，或者感受到相近嘅負面嘅情緒。咁清理咧就係幫我哋去消除呢啲嘅記憶。咁透過對唔住，請原諒我，我愛你，謝謝你呢4句説話咧，我哋咧係同我哋嘅內在嘅神聖認錯、請求寬恕啦，表達感謝同埋愛嘅。咁目的咧就係清理問題嗰啲相關嘅記憶，咁達到自我療癒啦、寬恕同埋釋放，咁返去個零嘅狀態。咁咧最後咧係去解決到外在嘅問題。咁呢4句嘅深層意思咧，就係對唔住，就係承認自己內在有唔完美嘅記憶同埋程式啦，就係啲潛意識嘅資料，咁導致咗出現咗問題。對呢個問題負責同埋表達呢個懺悔之意嘅，咁請原諒我咧，就係請求內在嗰個神聖原諒呢啲負面嘅記憶同埋程式，包含住寬恕自己啦。咁謝謝你咧，就係感謝呢啲嘅記憶同埋負面情緒嘅出現啦。因為咧，佢哋提供咗呢個清理嘅機會俾我哋，等我哋知道咧要淨化嘅地方喺邊度。
咁我愛你咧就係向內在嘅神性表達無條件嘅愛同埋連結。愛咧就係最大嘅療癒嘅力量，將愛同埋光帶入需要清理嘅記憶裏面。咁點樣用呢4句說話咧？咁咩情況可以用呢？就係當你有任何嘅困擾、問題或者對人有批判不滿嘅情緒嘅時候咧，對住呢啲感受啊、記憶同埋情景咧，喺心裏面默默咁樣講呢4句說話。咁要念幾多次咧？咁咧係冇特定嘅次數㗎喎，重點咧就係持續不斷咁喺內心度重複咁默念，直到你感覺到情緒得到舒緩啊，內心感覺到平靜啦。咁個目的咧就係返返去靈嘅狀態啦。咁呢4句話咧係咪一定要全部講晒咧？咁修蘭博士咧就話唔需要嘅。咁對唔住，請原諒我，謝謝你，我愛你呢4句話咧係唔需要每次都要講晒嘅。咁因為佢話咧我愛你就包含咗另外3句說話，對唔住，請原諒我，謝謝你嘅意思。所以咧只係講我愛你咧，就同講呢4句話全部咧都係具有相同嘅效果。不過咧我自己咧都係會講晒呢4句嘅。咁呢4句有冇順序嘅咧？咁修蘭博士咧就話冇一定嘅順序嘅。如果以次序嚟講咧，係冇所謂嘅首先要反省，然後請求原諒啦，再表達呢個感謝同埋愛嘅先後次序。咁喺持續清理嘅過程裏面咧，你只要依照自己個靈感咧，自然順口咁樣講咧，對自己嚟講就係最好嘅順序啦。即係唔需要一定要跟住人哋嗰個次序嘅，每個人咧可能都有唔同嘅喎。總之最重要咧就係要去講，反覆咁樣講呢4句嘅説話啦。咁咧，如果用喺實際嘅情況上面咧，咁我可以分享下啦。咁幾年前咧，咁我去醫院睇醫生啦，咁需要做物理治療。但係咧，嗰位治療師咧，可能咧趕住收工，好唔耐煩，好惡喎。咁咧令到我好唔開心啦。咁但係我之後咧，仲係需要去做熱治療噶嘛。咁我咧令到我好怕面對佢啊。咁我就喺屋企度念咗幾日呢4句説話啦。咁到我下次去嘅時候咧，的確咧個情況咧係有改善嘅。咁當然啦，唔係話每一件事都可以好快咁解決。咁所以咧，放下期待咧係非常之重要。咁好似你花精神時間、金錢去養咗個小朋友咧，唔好去期待，唔好期待佢一定係有回報，即係唔好期待佢會讀書好叻，唔好期待佢會點樣去報答你。總之就係不期待嘅結果啦，只係做清理，唔好去諗希望對方改變，或者希望嗰個事情會發展成點樣，亦都唔需要去諗點解叫我呢件事會變成咁嘅咧？清理有咩意義咧？只係需要專注喺清理上面去做就啱啦。咁由今日開始咧，你就可以去講呢4句説話去做清理。對唔住，請原諒我，我愛你，謝謝你。咁修蘭博士咧話每日都要清理㗎。咁我覺得都係，因為每日太多事情發生啦。因為我哋已經積累咗好多嘅記憶啊。咁喺靈氣棒方面咧，如果有咩問題咧，可以留言嘅喎。咁我之後咧會再講多啲同埋深入啲。咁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啊！多謝晒大家，我愛你。